啲海底隧道嘅秘密啦。嗱，因為佢自從大更新之後咧，都已經鏟咗嗰個西隧、東隧，即係會起一個紅隧出嚟啦。嗱，講起紅隧，我哋今日就嚟到紅隧呢度啦。紅隧道，其實對面嘅作者係有整㗎，不過整得唔靚啫。係啦，呢度見到個一樣人啦，雖然我應該都嗱，頭先到紅隧你可以去中環出生點過嚟呢度啦。之後你見到你入口唔好行入口，行隔離呢條路。係啊，之後你行前啲咧就會有個石壆阻住咗，有黑色嘅嘢啦。黑色嘅嘢落去係落去，放心你唔會跌落去嘅。前面就盡量唔好開車啦，因為佢已經有啲水呢，啲車掂到水就會滑。小心唔好跌落去喎，跌落去波救唔到你噶啦。之後就行過去啦。不過行啲路咧就得㗎啦，因為佢陣間咧前面可以開翻車嘅，啲路可以開嘅，封鎖咗。喂，飛上去，算啦，冇啦，死啦！繼續行前去啦。係啦，到呢度開始咧，就可以開翻我哋嘅車啦。有飛上去。係，即係去呢度咧，就係我哋第二邊嘅紅磡啦。其實都未到個隧道係行到嗰度，所以我哋要跳過呢啲山。呢度就唔知起咗啲咩啦，我都唔知。我企好啲俾大家睇下，企唔高，就咁啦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前去啊！你見到呢個啡色嘅嘢都係作者預留啲整隧道嘅地方，因為呢個地面過完啦，所以我哋就盡量唔好車。不過我唔驚啦，慢慢開門。好彩啫，唔係跌落去咯。係啦，我哋都係老實啲人嘛，唔好太方便。見到裏面嘅中環啦，呢個隧道口出嚟嘅位置啦，佢總之冇整到嘅，我哋就跟住佢行。係咯，都係咁噶啦。我都冇乜嘢講，因為唔知點解俾咗紫色嘅嘢。好啦，咁多個地方我哋就唔探險啦，留翻你哋自己嚟啦。係啦，咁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呢集嘅 J 真房秘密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完啦，拜拜。